撫養費佢？就係以前就係以前冇。冇，而家即係翻咗過嚟，而家佢係唔識你啦，唔認你啦，咁你老婆咧？佢認就係成啦。哦，佢就認你老婆，唔認你。嗯，哦，咁你自己做五保戶好冇？自己孤獨一個人喺度生活好冇？啊？自己在養兒100，藏憂99。你憂乜鬼啊？你咁多年嚟，你走咗去，你唔理你啲仔女，你而家長憂99？吓？你憂乜嘢啊？嗰陣時7幾年嗰陣時，同而家嘅科技發達咗啊！多謝魚目尋香。點科技發達咗？咁你抌低你兩個仔女係咪？然之後你走咗出去打工係咪？唔攞生活費，等你老婆養，等你家老豆老母，等你佢阿公阿婆養係咪？係。然之後你走咗出去打工，你打工有冇識第啲女人啊？冇。冇，你就係打工自己食自己住，唔想養佢係咪？係。哦，咁你做咩唔養啊？生咗出嚟都唔養啊？嗰陣時就係冇乜嘢本事，而家啲有啲都成，而家佢唔識我就會佢點識你啊？你都唔養佢，你冇養佢幾多年？你走咗出去幾多年啊？打工有30年啦。屌！你走咗出去30年，你喺出邊有冇識過女人啊？冇。你就走咗出去30年，自己食自己住，你就係唔想理你啲細佬哥，你嘅老婆，你冚家唔想理你。然之後你翻到嚟啦，你想佢哋理你係咪？我而家咪叫佢理，只係叫聲老豆啫，冇。咁佢叫唔叫？唔叫。咁你覺得佢絕唔絕情？呢啲唔係絕情，都係唔知點講啊，就係慢慢自作自受，係咪？係咪啊？喂？聽到。你係咪想我幫你叫你一聲老豆？係呢啲根本即係養兒100，藏憂99，即係好你憂佢啲乜嘢？你30年前你唔憂佢，你而家憂佢啲乜嘢？佢而家即係準備結婚，就會成就會自己冇乜嘢成就會。佢準備結婚啦，你走翻嚟做老爺係咪？唔係，我只係送個禮。送咩俾佢？咪送翻人情咯。幾錢？唔係講錢嘅。你話幾多先？你話俾我知，你順德人嚟嘅。呢啲聽得到知。你順德邊度？你話俾我知，我好近嘅。呢啲發誓知啊。嚇？我只係問嘢，即係講明呢啲係點樣成聖。你而家話俾我知，你而家你用貴係咪？可唔可以彌補？可以，你送幾多？200定係1000先？你個老實講啦。如果200嘅話，我行到過我點算？陸陸續續。陸續續幾多先？你自己心目中200定係500？3條路。個666蚊。亦可以6666。咁你到底666蚊定係6666啊？要睇乜嘢情況啊？佢家陣唔係認我，即係我家陣嘅。即係佢唔認你俾幾多？佢唔認我，明白？唔係我俾咁你俾個人情，你俾幾多？最低起步都係6666。即係唔認你都可以6666。養兒100，因為佢生我養一個。咁如果佢認你咧，你俾幾多？66,660。認就66,660。唔認就6666。你個仔仔準備結婚啦？
你有冇問過佢想唔想？有冇俾機會認？想俾錢佢？你有冇問過佢阿媽？問過。咁佢阿媽點講？佢講我話唔得，因為小時候唔養佢，而家嘅大咗，我家人亦唔係有負擔，我亦唔係靠佢。我而家問你，你以後求唔求佢養先？你淨係純粹俾錢佢先？純粹就係親情。我咁樣得唔得？我回關你，然之後我幫你打個 number 過去。可以。嚟，我閉咗你咪，你發個 number 過嚟。你等下我啊。送首歌俾你聽聽先啦。你說你累了，能不能放我走？唔知點解咧，我突然之間聽咗呢首歌咧，我突然之間諗起阿梁仔。你有話都不想再說，記得以後你要快樂，這世界沒那麼多因果。我走後你別再笑我。你發俾我先至得噶，大佬啊！喂，你發俾我啦，我私信咗你啊！喺邊度私信啊？我屌鳩你啊！真係，我已經回關咗你，發俾你啊！你發個私信俾我咧，見唔見啊？喂，唔識嘅，小娟佢啱啱佢發信息俾你咧，你頭頂嗰度咧會有句話嘅，有個彈窗彈出嚟嘅，你點入個彈窗嗰度，點嗰個回覆，跟住你發俾佢就得啦。佢冇啊！唔係啊，你發信息俾佢，佢喺個屏幕嘅最上方會彈個窗出嚟嘅，會彈窗有個回覆嘅，佢點入去回覆就可以回到你。回覆我啦，回覆我啦！你而家再發多條信息俾佢，求其發條信息俾佢。唔得啦，只能夠發最多3條啊！佢冇回關你。咁你點啊？你冇回關我點幫你打啊？我點樣回關啊？你回關我啦！你點開頭頂阿小婉嘅左上方嗰個有個小嘜頭啊，小婉姐姐個嘜頭嗰度啊，點入去跟住點回關，然後就可以撳消息發信俾佢噶啦。可唔可以？我而家回關嘢即係點樣啫啊？阿叔你咪玩嘢啊！第一次啊，根本真係我如果我識我使鬼走去同你講咩？如果我識嘅我有呢個文化有呢個能力，我都會喺呢度直播間講呢啲説話啦。13幾13幾13幾啊邊度講嘅13幾啊？13幾啊？你講啦！我只人說法冇可能嘅，喺度一講嘅好多人都知道嘅，呢啲唔得噶。你咁你咁樣啦，你私聊我，你快啲你私啦，你發個信息過嚟。真係咁鳩頓嘅喎，閪仔。儘管有太多的不捨，這是你要的自由，我還給你了。發啦！走後總是一個人在房間裡面感受。發啦，頓身啦！唉，真係煩啊！發啦，你發俾我啦，我放咗你落去啊！你連上嚟做乜柒啊？快啲啦！做咩呢個素娟啊、糧草藥啊？小妍姐姐你好啊，我關注你好耐咯，成日靜靜聽你嘅直播。哦，你咩事啊？
我想問下，即係我有個朋友嗬，嗯佢係有咗 BB 啦，但係佢未發現嘅時候咧，佢就即係佢感冒發燒，連續燒咗3日，就打針又退完又去打，就係咁樣。咁後尾即係話佢係話，假如講佢係10號嚟月經嗬，咁佢就話1號發燒啊。咁到10號咧就冇有經期嚟啦。你話佢會唔會影響佢嗰啲 BB 啊啦？呢個要揾生殖中心嘅人去評估，因為我唔係生殖中心嘅醫生。我知道，我就係想話咧，佢即係你哋你做直播嘅，你都係金牌主播啊！好多嘢都好多嘢都嗱，我唔能夠承擔呢個責任，因為咧我對醫學嘅知識咧仲係好淺。我知道你冇人能夠承擔，即係講有冇類似嗰啲人，有冇類似咁樣嘅人？呢個好難講嘅，人哋都唔夠膽話俾你知得唔得啦。咁到個時候個小朋友有咩事嘅，邊個負責啊？係咯，嗬。你啊，係咪啊？你講緊你啫，係咪啊？我都幾十歲啦。係你嘅新抱係咪？唔係，係我一個朋友嘅一個朋友嘅男性朋友嘅女。多謝小威。冇，係我都冇有男性朋友嘅。咁係邊個㗎？係我朋友個女啊。哦，你問下生殖中心一定要咁樣啊？問醫生先得㗎，問我唔得。係問咗好多醫生，佢都話唔建議係咪？問咗好多醫生都好似你咁樣講咯，即係話佢話有啲人就冇關事，但係話咁你咪做好 NT 檢查咯，做好 NT 啊，做好所有嘅檢查咯。檢查到嘅會有智商問題檢查得出㗎嘛？哦，呢個唔包保。邊個包保啊？正常有 BB 嘅都檢查唔到啦，點知佢有冇問題啊？就係咯，唔通自閉嘅人佢生咗出嚟，你查得到佢會自閉嘅咩？唔係噶，呢啲要睇運氣啊，明唔明啊？哦，你咁樣講我就心有啲噏噏喎。唔好心噏啦，佢而家幾多個月啊？有9週啦。9週嘅走去12週有個 NT 嘅。個 NT 查係咩？係即係話正唔正常啊？健唔健康咁樣㗎？唔係，佢只會篩查，每一層篩查，重層篩查。咁佢仲有 DNA 啊，仲有羊水穿刺啊。呢個我真係唔夠膽包。NT 係排初排 K 啊，明唔明啊？我唔係好明咯，因為我哋都係鄉下。